好啦，跟住咧就係我買嘅一個套裝啦，一個數兩個泡仔啦，再加埋個番梘啦。咁咧就要洗下佢啦。好好喎，我覺得佢哋呢個設計，因為我都好中意洗數，好污糟喎成日都，好方便咧就佢跟埋。同埋唔知你哋洗數嗰陣時會唔會覺得好自然嘅咧？好變態，我覺得好開心嗰度洗呢個嘢嘅時候，見到好污糟邋遢，跟住變翻乾淨晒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即係譬如我哋啲成日出 trip 嘅朋友仔咧，都好好啊，有埋呢個工具俾你。同埋我洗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好好就係佢唔會洗到你啲毛咧鞋雜雜啦，我隻手都冇鞋雜雜啦，呢個係好好。嗱，你睇下，捽幾次乾淨晒，你好，搞掂。跟住就揾啲布去印乾佢就 OK 啦。跟住就係 pop 啦 ，pop 都係啦，咁樣捽，喺度捽，哇，乾淨晒。因為我哋日日化妝咧都好污糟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個 pop 咧係洗極都唔會變形嘅，因為有啲 pop 一濕水咧，一攣落去咧佢會變形嘅。佢呢隻冇變過形嘅，即時咧反彈咧扮翻好個形狀，佢唔會扁到一劈劈。因為有啲 pop 一洗完咧，其實你洗多兩次都變咗形唔用得噶。咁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幾好，好搞笑。呢個都係一個佢個 pop 個形狀嚟嘅。咁你哋幾好啊？呢個快啲落單可以買嚟試下，因為我覺得好抵嘅。而家因為我哋做緊買一送一呢個 promotion，就可以買嚟試下用啦。